好，今日係食肉雞米線，豉鍋米線。首先咧就有呢個韭菜啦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肉，呢個係都係肉。我哋食過細包嘅，因為呢個大包裝應該係新包裝嘅。新包裝有腐皮，然之後呢個都唔肯定係乜嘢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點煮先。410至500 ml 嘅水。如果真係認真咁煮咧，就要用水樽嚟量水啦，就好似量杯咁咯。咁然之後就等佢滾啦，水滾之後咧，就終於可以開始落唔同嘅調味料同埋落自己嘅米線。之後咧就自己再加啲菜啦，我自己就中意娃娃菜，落埋韭菜包就可以試下。辣味鹹味都均勻，佢係真係好似雲南食嘅嗰種小鍋米線嗰種肉冧米線嘅味道。我自己就中意再落多啲芫茜葱，然之後最後再落埋腐皮。